今天你已經失守你的宇宙，我毫無自信心躲開，累積了傷口，埋伏前奏會向初心的變奏，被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間渺渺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他躲於背後，我愛你想去又回頭，常罪惡亦找出口，這麼近那麼疏遠卻又覺得親厚，無力愛亦要廝守，直到最後。我哋嘅步伐相差太遠啦，你已經唔係以前嘅你，或者係咁樣，你先同阿 Patrick 喺埋一齊嘅啫。唔好再拉埋佢嚟講咯。有冇佢，我同你始終都會行到呢一步。我哋嘅步伐真係唔係一致，變嗰個唔係我，係你真係走得太快太遠。我冇變到，同當日喺鐘樓度等你嘅人係一樣。我一直都係等緊你，不過我已經等到好攰。如果係咁，你要再諗清楚，係咪值得再等落去？喂 Hugo， 我依家喺深水埗東沙道街嘅便利店啊！我頭先上咗人貼，佢哋話你走咗咯喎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只係有份嘢想俾你睇下咋。我而家過嚟。聽聞有次揾我過去見一見佢，你喺度等我，我先留翻嚟。唔該，請問知唔知東沙島街便利店喺邊度？呢度直行轉左3個街口，再轉左就直行。即刻行咯。條街到底喺邊㗎？Hugo，個快路咧喺度。個客咧真係好煩，係都話要你揾。佢係進心物流嘅經理葉少康。呢單 case 我唔會接。Hugo，許姑丈，你大王喺邊度啊？你老豆將雲仔俾咗我養啊！阿哥，我要跑啦！哇！求下你，俾翻我細佬。你仲係扮人死我啊你！今期數點啊？過咗2日啦，唔該你下期準時啲啊，唔好又要我山長水遠咁供上嚟啊！先生，你去邊啊？我想揾條街，但係都唔係太熟路喎。麻煩你幫我四圍兜兜好冇？喂，我唔攰啊。吓？乜等咗成個幾鐘咁耐㗎啦？我自己都唔覺添。不過而家落緊雨啊，冇帶遮都走唔到啦。下場要10點鐘啊！你仲有時間啦。就係咁話啦喎，拜拜。我男朋友拎咗遮嚟接我啊。我明。
我只係想話俾你知，每日我係點樣過，或者你一早已經知，只係你從來都冇關心。呢度我差唔多每日都行，一個人行。你仲等到而家，我唔嚟咁點算啊？係你叫我喺度等㗎嘛？我知道，只要我喺度等，你就會翻嚟揾我。你到啦？等咁耐，有冇淋濕啊？冇啊。凍唔凍啊？快啲上車啊！頭先我話我一直都冇變，原來我有。我變得唔似以前咁有耐性，我已經好攰，唔想再等，不如就咁算。算啦，唔使再鬥啦。我哋離婚。嫂，阿嫂，做咩嘢執晒啲花，又執咗行李啊？哥，你做乜而家先翻啊？你哋做乜嘢事啊？唔好意思，需唔需要我行開下？唔使，係我執嘢執耐咗啫。做咩事啊，哥？哥，嫂，做咩事啊？阿宏啊，你以後自己要照顧自己。點解？做乜嘢事啊，嫂？你要走？做乜嘢要走啊？我同你哥講得好清楚，我哋打算離婚。離婚？點解？哥，做乜要離婚啊？點解啊？有好多嘢好難一時三刻同你解釋清楚，只係總之你考好啲嘅事啊，阿嫂，我再約你。乜事啊？哥啊！阿嫂走啦，掹住佢啦，走啦，人哋去啦！快啲啊，拉住阿嫂走啦！走咗啦，快啲啦！你拉住阿嫂啦，做乜嘢事啫？你唔明咁多。估唔到咁突然。如果你想喊嘅話，就喊出嚟啦。講出嚟都好笑，我都以為我自己會喊，但唔知點解，而家反而覺得鬆咗口氣。咁你以後有咩打算？咁大個人都未試過一個人生活，係時候學下啦。但係你同 Hugo 真係去到咁差？有啲問題唔係一朝一夕。你話佢誤會咗你有第二個？我同佢心目中嗰個第三者根本完全咩都冇發生過。既然係個誤會，點解你唔同佢解釋清楚咧？問題唔係喺呢度啊！我同阿賢要發生，遲早都會發生。問題一直都喺度，係我哋從來都冇去面對。本來我以為忍耐一下就會有啲改善，但係原來唔係。兩個人所行嘅方向唔同，遲早一日都會發覺大家係越行越遠。
你咁肯定你唔再愛你老公？我已經唔識分我同佢之間仲算唔算有感情。一直以嚟，我以為你好幸福，老公事業有成，衣食無憂，估唔到裏邊係另一回事。不過點都好啦，你而家有個決定都好嘅。你放心喎，你有好多朋友㗎。我識得啲朋友咧做地產㗎，應該好快可以幫你揾到地方落腳嘅。嗯。好，拜拜。Everybody，come on，come on。做乜嘢啊？收到風咧，嗱，對面大廈間 Sam & Partners 律師樓咧會出多50%人工圍過去啊！咁咪好啦，嗱，有競爭有進步，咁即係話我哋今次加人工中有望啦。你估我話走邊個啊？嗱，呢啲秘書仔有冇份啊？不如話埋我呢啲文員仔啦。呢啲通常要話都係話律師㗎。嚇，如果話我嘅話，我應唔應承？係話啊，都話佢後生啲㗎啦，嗬。就啱啦。喂，陳生。你今日有2個 file 啊？Vivian， 係 boss。同我打封信啊！我想請3個月假。boss，你話你要請3個月假？唔好要我一句説話講2次好唔好啊？哦。呢個時候攞3個月大假，網上你點睇？你覺得件事唔簡單？全行都知道 Sam & Partners 喺度挖角，佢呢個時候請假，你覺得真係咁啱？你覺得佢想跳槽啊？一個人唔開心，想轉換一下環境好正常。Hugo 呢排俾人投訴，啲客入少咗。如果佢心唔喺度，我哋係咪唔應該勉強呢？佢走唔係問題，問題係佢喺度咁耐，熟悉晒我哋啲客路。如果佢帶人走、帶客走，咁就係問題。以佢咁嘅為人，邊個會跟佢走啊？啲人唔係跟佢走，係跟錢走。如果 Sam & Partners 都出得起價嘅，你都會跟佢走啦，係嘛？人手固然係問題，但係啲客先係重點。佢而家係請假唔係辭職，分明就係利用呢3個月嘅時間同啲客打好關係。如果我哋唔先佢一步出手，我驚啲客會俾佢叫走。如果佢一即走，咁你一個人係咪又可以撐成個律師樓啊？其實咧，佢都係一個好做得嘢嘅人嚟嘅，走咗真係有啲可惜。唔介意啊嘛？今日個銀鱈魚幾靚啊！係咩？睇下先。3個月假，都係時候唞下啦。有人同我講咧，話你以放假為名，其實就想叫咗律師樓嘅人同埋客跳取第二度喎。你點睇啊？咪當睇戲咁睇咯。話嗰件事吹到咁行，邊個都有可能㗎。人哋咁睇我，我都咁睇人，咪睇下到最後邊個留低咯。咁最後你會留低嗰個定係走嗰個啊？時勢嘅嘢一日都嫌長，而家講最後邊個講嘢，而家都冇人知㗎。即係我講咩都冇用咯。Hugo啊，我話睇住你入律師樓，我親手升你做 partner， 你份人係點我好清楚嘅。你花咗幾多心血爬到呢個位，我睇到晒。你絕對唔會因為人工嘅問題，就放棄你艱苦經營咗咁多年嘅地盤㗎。咁睇得起我，咁做咩仲走嚟問我？人工唔係問題，人事先至係問題。講真啦，其實我對你同 Owen 一向都一視同仁啫。如果你因為想打擊佢而損害到律師樓嘅利益嘅，咁即係逼我企佢嗰邊啫嘛。Sorry 啊，一直以嚟我以為你企佢嗰邊嘅，原來我搞錯咗。Sorry。你肯留低，我當然係無任歡迎啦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要走嘅，
我希望你唔好帶咗律師樓嘅人同客。你知㗎啦，我哋嘅圈子係好窄㗎嘛，總有機會會再見面㗎。今日啲銀鱈魚真係好味。我講真㗎，我都信你講真。點啊？聽到啲乜嘢？哇！呢對喇叭咧，高音靚，中音準，低音勁。嗱，不過如果你問我第二樣嘢，我要搞清楚你個意思先答到你。我唔會要你做無間道㗎。成間律師樓得你可以同我傾到偈啫喎，我唔會想你辛苦嘅。係黃 Sir 叫我嚟勸你。不過作為朋友，我真係好想知你搞乜嘢。如果真係放假咧，我會砌翻部好似咁上下嘅機。你真係諗住放假？聽你嘅語氣，你覺得我唔會放？政治睇少一日都唔得，辦公室政治都一樣。唔好話你放3個月啦，就算你放3日，翻到嚟 office 都可以變天。呢個道理你明，我明，你點會犯呢個錯誤？知我者莫若師兄你。其實冇乜嘢㗎，我真係突然間我好想知道，而家呢一間公司咧，其實仲需唔需要我咧？你有讀歷史嘅，黃 Sir 企喺 Rowena 嗰邊，完全係因為你功高蓋主，佢哋一定要聯手撳低你嘅氣焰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走咗嘅話，黃 Sir 就會少咗個人才。到時如果 Rowena 用同一個方法對付佢，咁邊個撳住 Rowena？我當然知道啦。Rowena 曾經想說服阿黃 Sir 同班老古董想踢我走，我知搞掂佢，黃 Sir 係唔會出聲。黃 Sir 根本唔想踢我走，佢想教訓我啫嘛。至於 Rowena 個傻女，佢自己唔知啫。既然你知道公司需要你，但係你仲要試，呢樣唔似你作風。有時對於幾十年，你以為已經清楚知道自己喺對方心入邊嘅份量，但係結果出乎意料。所以我好想知道，我而家喺其他人心入邊仲有冇份量嘅咧？咁你而家應該好滿意啦。好彩，阿黃 Sir 需要我，因為我嘅利用價值，都總算叫有價值啩。可惜啊，我諗住如果你真係走，你可以高薪挖角叫埋我添。好彩你咁快幫我揾到個單位咋，如果唔係啊，我就要喺你度瞓啦。你對住我兩隻馬騮啊，都瞓得着嘅，我冇所謂喎。呢個單位真係唔錯啊，有晒家電，租金又平，地方又企理。梗係好啊，先叫你租啦。你有啲咩粗重嘢做唔掂嘅，揾我幫手啦。應該冇噶啦，有先再揾你啊。咁好啦，我同嗰兩隻夜溫書啊，唔同你講啦。有啲咩再打俾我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阿麗，阿麗，可以好似路飛咁樣，越變越強。無論發生啲咩事，都可以保護你同埋陽光。Rebecca， 咁啱嘅 Patrick。我聽阿芳講話你搬咗嚟呢頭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度啫嘛。咁你同 Hugo， 而家一個人住慣唔慣啊？以前屋企有阿媽橫阿呢，身邊再有個人，而家得翻自己一個，係有啲唔慣。
俾啲時間自己嚇。係嘅，慢慢就會慣㗎啦。你又咁啱經過呢度嘅？我離開呢頭見過蝦，諗住攞車走㗎啦。今晚見到你啫嘛。你去邊啊？我諗住買花盆同埋花泥。你新搬嚟呢度，梗係唔熟地方㗎啦。唔通你又知？呢頭我好熟㗎，我帶你去啊！搬屋第一件事就掛住啲花。啲花我同阿媽種咗好多年㗎啦。我同啲花講嘢仲多過同你傾偈。以前喺屋企冇乜細藝咧，阿媽種花最叻，我咧就幫佢襯啲靚嘅盆。喺露台啊，我兩個啊搞啲花都可以搞成個晏晝嘅。嬌姨種花咁叻啊，你一定學唔少嘢啦。就係因為阿媽叻，我先太過指意佢。其實咁多年咧，我仲未知道糖泥同埋科學泥係點分。你仲係同細個一樣。以前有你幫手，跟住就有阿媽，結果我自己咁多年都仲未學得識。你唔使用力噏到實一實㗎，細力啲啦。乜你咁大力㗎？咩大力啊？我對佢哋都唔知幾好啊！我仲專登去魚塘嗰度掘啲泥翻嚟種佢哋嘅。你如果係對佢哋好嘅話，就應該好似我咁樣，輕輕力將啲泥鋪上去。你每日淋水，啲花就會生得好快㗎啦。我梗係對佢哋好啦，我種得佢哋，我一定會好好保護佢哋嘅。我都會幫你嘅。睇嚟呢場雨啊，真係有排落。你有佢落咯，我啱翻唔使去淋花。哦，你種喺學校後生嗰啲花嚟，咁大雨會沖走噶喎，你使唔使睇下？應該冇事啩，啲花係天生天養噶嘛。哇，啲花真係冇事喎，唔通我真係種得好好，泥土又壓得夠實？可能係啩。學識咁耐以嚟，我都冇俾心機跟阿媽學識點樣種花。可能遲啲咧，你會見到我屋企插嘅係膠花。咁你又唔使擔心喎，你冇學啫，我有啊嘛。你唔記得我喺長洲種嘅斑蘭葉咩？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添。細個嗰陣時以為佢哋係天生天養，大個先知種一樖靚個花一啲都唔容易。呢個盆幾好喎，襯家樂花一定好靚。中意咪買咗佢咯。誒，但係啲家樂花咧好難種啊。放心喎，我會幫手噶嘛。你話㗎？咁我買多幾個咯。呢個唔錯啊。呢度都好多人幫襯。呢度嘅川菜好出名㗎。Patrick， 你哋又嚟食飯啦？不如一齊咯。小姐，你頭先咧我嗌咗嗰啲嘢食咧，你幫我取消晒佢啊，同埋你幫我加多2個位啊，我有朋友嚟咗，唔該。坐，你唔介意我？我哋喺印協啊就見得多，一齊食飯真係未試過。係你難約啫，點解得你一個嘅？唔好講呢啲啦，嗌食先啦。我咧頭先想嗌呢個同呢個㗎，但係咧又得我㗎，我驚食唔晒喎。而家可以嗌埋呢個同埋呢個。你問下人意見啦。唔使啦，一於我決定。哥哥仔啊，想點菜啊？我想要呢個咧醬拌青瓜啦、麻辣牛肉啦、涼拌木耳同埋呢個酸泥白肉啦，仲有個酸辣涼粉。仲幫我加個麻婆豆腐同埋水煮牛肉啊，唔該。呢2道菜一定要試，好好食㗎。大嗌咁多咧，食唔食得晒㗎？佢周不時係咁㗎，中意食嘢唔中意做嘢。你唔好扮了解我啦。平時你兩個講嘢唔係咁樣㗎。而家放咗工啦嘛，佢已經唔係我老闆啦，頂晒窿係我姐夫啫。仲有啊，呢度食嘢地方嚟㗎嘛，係唔講工時嘅。你記得我係姐夫就好啦。咁你頭先收工嗰陣，明明話約咗人㗎，點解而家得你一個嘅？唔好提啦，佢話臨時要陪屋企人喎。又係嗰個人。你冇1隻手指指住人，4隻手指指住自己啊！你啊，有人陪啊，就唔好話呢啲啊，揾人陪㗎啦。唔好理佢啦。呢度啲桂花糕咧好好食㗎，一陣我哋再嗌好嘛？好啊。
食嘢真係好幸福啊！尤其是咧同中人一齊食就更加幸福啦。係咧，又會咁啱撞到你哋嘅。我啱啱搬咗嚟呢頭。咁你咧？我啱啱嚟呢頭見完個蝦，咁啱撞到佢咯。哦，你喂，你又一隻手指指住人，4隻手指指住自己啦嚇！我喺呢頭咧都住咗好耐喎，點解我未試過咁啱撞到你嘅？你嘅想像力會唔會豐富咗啲咧？如果呢頭有客啊，我都去咗見啦，使你出馬。大客嚟㗎，食嘢啦。作大隻啩你？都冇大冇細喎嚇。估唔到我哋住埋同一棟大廈同一層樓。咁啱啦，以後有啲咩嘢咧，就揾阿希莉幫手啊。咁如果我有嘢咧，揾我咯，隔離鄰舍互相照應啊嘛。唔該。我哋上去咯。阿希莉啊，陳總單 case 我有啲嘢想問下你。咁我唔阻你哋啦，我上去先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過嚟。俾間屋人住，扮偶遇，仲叫我照顧下人哋添啊！你搞咁多嘢啊，不如爽爽快快話俾人聽你追佢啦。人哋啱啱同個老公有拗撬，搬出嚟靜下啫。如果我咁做就係乘人之危，梗係唔好啦。誒，呢啲唔係乘人之危，係乘虛而入，專揾人坐住，攻擊人弱點，呢啲唔係律師本色嚟咩？律師本色正確嚟講應該嗱，我唔係想同你講呢啲嘢，你唔好岔開話題。今晚食飯放你飛機嘅係咪就係嗰個有婦之夫？點解你講極都唔聽？係都要中意呢種人嘅？就算佢講到對你會點好，佢始終係有家室㗎。凡係大時大節，佢屋企人有病唔舒服，佢第一時間就會翻屋企，留低孤零零嗰個咪係你咯。我係唔想你受傷害啊。中意有婦之夫唔啱，咁中意有夫之婦咧？上年聖誕我陪你報假音，前年新年我幫你大掃除，今年年頭你有病係我送你入醫院嘅，呢啲嘢人哋有夫之婦有陪過你咩？我唔覺得你好傷喎。咁點同咧？嗰陣我對佢冇嘢啊。你嗰陣未感到人有嘢啫，小男人。喂，我話晒係你老細喎。小男人。我係佢姑丈嚟嘅，咁都要等。我哋呢度係跟程序做嘢嘅。咩程序啫？我都約咗啦，約幾都約唔到。你行開啦，唔好阻住啦。阿爺，見到你好啊。唔好意思啊 ，boss， 呢位先生話係你嘅親戚啊。得啦，翻出去啊 ，Damon 留喺度。佢哋冇報警係你好彩啦。我唔係賴嘢，我都唔嚟揾你啊！你伙計成日叫我等，等極都冇回音嘅。律師樓做嘢有自己嘅程序。但係我唔等得啊！我單官司就嚟要上庭㗎啦！我今次真係俾人屈㗎，我冇理由食咁大隻死貓嘅。而家唔係我告你，亦都唔係我屈你，而且我未必一定幫到你。如果你覺得自己行得正、企得正，不妨自己試下拆翻掂佢啦。我而家俾個債仔屈啊！啲差人又信晒佢，我真係有冤無路訴，我淨係靠你可以幫我㗎咋。律師唔係咩都做得到㗎。阿賢啊，我係你姑丈嚟㗎。你就念在親戚一場啊！你唔記得咗我幫過你哋咩？你阿爸有事，我借錢俾佢，佢養唔掂個仔，我幫佢養。你失驚無神，走嚟話要翻阿宏仔，我有得你啲錢，我俾你攤長嚟還。你而家唔係咁都見死不救啊嘛？你睇你而家個衰樣啊！阿雲跟住你又咪盞餓死，我唔俾翻你係為你好嘅咋。你仲係玩人死開啊你！或者講下你單案係點樣嘅？你想幫我啊？我想聽下啫，暫時未決定接定係唔接。你要將成件事清楚咁講晒出嚟，我哋先知道應該點幫你。得，我會講得一清二楚。嗰日我去餐廳嗰度食嘢，就見到我個債仔叫何德廣，嗰條友仔爭我錢咧，好耐都唔肯還，仲唔聽我電話喎。我揾咗佢成個月都見佢唔到，喂咁啱俾我見到佢，我梗係追佢還債㗎啦！等我，做咩搞得咁快啊？喂，康哥咁巧啊，喺度食嘢啊？唔使咁好口啊！打電話俾你又唔聽，留言你又唔覆，係咪有心避我啫？哎呀，小心啦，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！
我有批貨咧，擲住晒啲錢啊嘛，我爭你啲數咧，下個月一定有啊，下個月俾你嚇，OK 嚇？舊年換新手機係冇錢還，下個月你唔好講我下一世，我唔理你咁多，還錢。喂，我而家冇錢啊，康哥，一係咁，下星期我揾你啊，係咁啊？嚇，你咪走啊！你走咗我去邊度揾你啊？還錢！喂，我邊有錢啊，康哥？喂，哥仔唔好搞事喎，有咩第二度傾？我哋呢度做生意㗎。係咯，唔好阻住人做生意啊嘛！我遲啲揾你，康哥啊，係咁啦。喂，未埋單啊！你個餐未食完都要埋單㗎。我跟住都翻屋企啦，點知第日啲差人上門話我喺餐廳嘅後巷剝濕嗰個大隻廣喎。咁你有冇做到啊？梗係冇啦，我俾人老屈㗎。啲差人話大隻廣一入到後巷就俾人用棍頭，仲搶走個銀包同埋電話。嗰陣我揸緊車翻屋企㗎嘛，點駁佢先？照你咁講，如果嗰個何德廣係冇見到你駁佢，警方係唔夠料告你嘅。佢而家死口話見到我嘛，分明就唔想還錢，喺度死屈我。佢冇理由見到我㗎。仲有啊，我而家追債仔還錢，使乜咁鬼鼠啫？你哋話係咪啊？自己講冇用㗎，要法官信先得㗎嘛。咁警方嗰邊有冇目擊證人啊？有啊，咪就係佢條女咯。佢哋全部都係自己人，根本係夾晒口供嚟屈我㗎啦。我都知大鑊㗎啦，阿賢啊，今次我真係靠晒你㗎啦。如果你講嘅係真話，呢單案唔係冇得打嘅。你真係肯接呢單 case 啊？呢單 case 我會接。咁就好啦。咁啲律師費，大家一場親戚會唔會？我有分數，你放心，我會慢慢同你計分清楚。咁就好啦。咁跟住點啊？俾啲時間我哋做嘢，一有進一步消息我哋會再通知你。我送你出去。好。咁唔阻你啊，阿賢啊，今次靠晒你㗎嚇。拜拜，我唔阻你諗嘢。拜拜。唔該晒 ，Hugo， 你個姑丈佢係葉生，係葉生。葉生佢有啲嘢冇講晒出嚟，佢話佢8點鐘離開餐廳之後就翻屋企，但係警方喺交通組嗰邊揾到料，話佢喺青山道深水埗段俾人影咗快相，時間係10點05分，咁就證明佢嘅口供係有疑點嘅。佢點同警方解釋？佢話佢食完飯行下蕩失咗路，揾唔到架車泊咗喺邊。咁嘅大話都講得出，法官點樣信佢？控方嗰邊咧，仲話揾到個目擊證人，睇到受害者俾人襲擊嘅過程。個證人咪 Patrick 律師樓嗰個見習？係啊，就係Haley黃曉欣。預安圖完嗰份大廈公契咧，幫你 check 咗㗎啦，份約都幫你打埋，冇問題就簽名啦。仲有趙老先生嗰份平安紙，卡文娛樂國際嗰份入稟狀咧，都幫你草擬好啦。冇嘢執就簽個名啦。頭先樓下管理處嗰度啊。係啊，今個月管理費嗰張票咧 ，Grace 搞錯咗，我而家搞翻掂㗎啦。咁好啦。咁冇嘢嘅話，我就出翻去先啦。等等，嗱，唔好混淆視聽啊！你好似爭樣嘢未同我講喎。我都係盡我公民責任出庭作證啫嘛。喂，我冇錢啊！而家邊有錢啊？喂，哥仔唔好搞事喎！有咩第二度傾？我哋呢度做生意㗎。你喺邊啊？我喺餐廳隔離街喎。啦，見到你啦，我過嚟揾你啦嚇。OK。咁我見到案發經過，出庭作證都好合理啫。但我收到封對家揾 Hugo 做辯護律師喎。如果你有咩擔心，咪同個主控官講咯，關我咩事喎？你真係唔識死嘅。Hugo 最擅長嘅就係攻擊對方嘅弱點，佢一定會諗辦法挫散控方證人㗎。咁我都係講真話啫嘛，佢挫得散咪挫咯。咁但係如果個證人同原告有親密關係咧，個官就會好有可能覺得你嘅證供係有偏頗，甚至不可信。等陣先，咩親密關係啊？你唔係覺得佢係我男朋友啊嘛？我知道佢有老婆㗎啦。嗱，Haley，我就好信得過你嘅為人，唔會亂嚟嘅。但係其他人咧 ，Hugo 一定會執住呢個 point 嚟到攻擊你，等個官以為你嘅私生活有問題，減低對你證供嘅可信性。咁又係。如果俾人知道佢係我男朋友，真係佢就係嗰個有婦之夫。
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唔好惹埋啲咁嘅人啊嘛！你而家惹咗啲麻煩翻嚟啦，你一試就試到你啦，又話嗰個唔信我，呢個唔信我，其實最唔信我嗰個係你。點啊？咁即係佢係咪嗰個有婦之夫啊？唔知喎，或者啦。或咩姐啊？我應承過你家姐要好好照顧你㗎，我唔可以睇住你黐埋啲唔知咩人度唔出聲㗎，就好似呢個有婦之夫何德講咁。唔知阿有夫之婦 Rebecca 聽到你咁講，會點諗咧？嗬？死啦！我冇整水喉嗰啲人嘅電話。哇 ，Rebecca 你游夜水啊？唔係啊，爆水喉啊，水浸啊！哇！真係好似噴水池咁噶喎！你做咁開心，啲水流到出廳啦，咁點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好少見到啲咁壯觀嘅場面嘅。我即刻幫你揾業主搞掂佢啊！你識得佢？應該冇問題㗎啦，有手尾跟就揾我啦。唔該晒你，鐘師傅。唔緊要，多謝啊。麻煩晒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冇檢查清楚間屋就租俾你，我幫你手。唔緊要，你都唔想噶嘛。不過原來間屋係你㗎，如果唔係希兒啊打電話俾你我都唔知啊。你同阿方又唔講俾人聽。我叫佢唔好講嘅，我驚你知道間屋係我嘅，你會尷尬，唔俾我幫你啊嘛。有咩咁尷尬啫？我哋又冇嘢，你太多心啦。同埋，唉，使唔使啊？抹地抹到成雙成對咁，好傷我呢啲孤零零嘅人嘅心㗎嘛。我部抽濕機啊！點啊？唔講。哎呀，壞咗啊！我一個女仔住啊，夏天靠冷氣，冬天靠張被，已經好慘㗎啦。而家抽濕機仲要壞埋添，哎呀，啲衫乾唔切，你係咪叫我翻工唔使着衫啊？我唔覺得你好慘喎，我覺得你好惡就真。因為我咧搞成咁，我賠翻俾你啊！唔使啦，呢部機啊一早神神地㗎啦，遲早夠鐘報到啊，唔使賠啦。頭先你唔係咁樣講嘢嘅喎，你啲嘴臉變得咁快嘅。唉，突然之間覺得有啲腰酸骨痛添，繼續努力。喂，你幫手喺嚟，最會你裝聾扮啞係最叻㗎啦。我幫你。得啦，我自己慢慢嚟得㗎啦。哎呀，哎呀，未用就搞成咁啦！買嗰時仲好中意㗎，冇辦法啦，再買過。唉，有啲肚餓添，食唔食嘢啊？好啊。希蓮唔係咁神通係嘛？食麵佢都知。點啊？心情有冇好啲啊？係咪因為見到 Patrick 喺我屋企，所以你唔開心？佢係咪你同阿哥分開嘅原因啊？你阿哥講㗎。佢乜都冇講過。如果我話同佢只係普通嘅朋友，你會唔會信？信。點解？你為咩要講大話？睇嚟你比你阿哥仲了解我。你哥懷疑我對佢唔住，仲特登諗辦法嚟試我。喺嗰刻，我先知道原來我已經唔再了解佢。
我同你嗰個問題唔關乎有冇 Patrick， 有冇第三者，而係我同佢嘅感情已經翻唔到轉頭。翻唔到轉頭，咪真係一定要離婚啊！我同佢一齊生活咗10幾年，到最後我原來係唔值得佢信任㗎。我仲有咩説話好講？Hugo，葉生打咗好多次電話嚟問單案點喎，你使唔使自己覆返佢啊？你唔係叫咗佢等嘅，做得啱。佢再打翻嚟依然都係一樣，唔使理佢。做咩？有事揾我？想問我同我李叔之間嘅事。我想知道你哋係咪有啲咩誤會啫？冇誤會。你真係咁肯定？你同佢識咗10幾年，佢真係唔值得你嘅信任？呢啲説話係佢同你講㗎。總之我哋之間嘅嘢你唔使理，你哋專心讀好你嘅書就夠啦。點解你要試佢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我想知佢對我點。如果佢係冇嘢嘅，你以為我試到咩？哥啊，夠啦！阿哥嘅事，阿哥會自己處理，你唔使擔心。總之以後我哋好似以前咁相依為命。你要爭爭氣氣讀好啲書，我哋兩兄弟唔可以俾人睇死嘅。阿嫂，你講多次啊！地址係北角寶女街，係啊哈。